小心啊！唔好跟咁貼啊！推頭啊！推頭啊！個頭要推前啊！每一級大級都要推前啊！個頭。唔使，得㗎啦，去前面唞啊，轉彎啦，轉彎唞啊你，唞下先。唔得咪唞下先咯。係啊，唞下先啊。屌阿張今日都玩唔撚到嘅5尾啦。今日咁慢，玩唔到啊，因為太濕啊笪地，太濕啊笪地。大仙要唞。我諗埋呢度揾到正先啊，賽道應該落唔到啊。賽道應該牛油啊，超級牛油啊。Ken 哥你 OK 你出聲。得㗎，我 OK 㗎，OK。嚇。得㗎，2個鐘我等到啊。OK 啊，OK 啊。大仙都唔使唞㗎喎，大仙。黐線嘅，黐線㗎嘅。你食得大力丸㗎。佢樓梯咁。佢係 Red Bull 人嚟㗎。係啊。誒先行啊！啊唔係喎，佢行咗啦，然後 Ken 哥。行啦。輪到你啦。啊，行啦，Ken 哥。咩啊？做咩啊？我影住你。哦。唉，咁慢唔好影啊！有咩所謂？啊。哇！唔係對叻㗎。嚇。知唔知啊？安全啊嘛。多下先。嚇。快啲啊！唔得啊，快唔到啊！炒車啊，快！呢啲頭呢一呢就落啦。係啊。好。早晨，早晨啊！喂，大師兄，你呢度唔過？嚇！喂！上到啊！落咩？落樓梯唔跣？元朗仔啊！元朗仔唔跣啊！琴日都唔跣，係水氹啫嘛都。嚇！
你做咩喺渡江啊？你喺度渡江，諗住行呢度過都得喎，有路喎。喂，原來有路喎，側邊衝埋上去都仲得喎。哎呦！哇！你哋咁齊人嘅喺度，你落先啦，我等埋佢哋嘅。睇住個螺友啊！有螺絲喎，因為。喂，繼續落，大聲。我聽過單級啫。兩邊冇咗甩咗喎。有硬架嘅攰啦，佢見到你咁樣，幾辛苦啊！你唔覺得太短啊？係兩邊有粒嘢嘛？有㗎。我見到你可以落嚟就嗰好唔順眼嘅啫。今時今日咁樣啊！暴龍嘅。佢呢度咧可以喺個樓梯個角度落㗎，左入邊。最角嗰個跟住落呢條斜路。呢條嗰棵樹未冧之前啊嘛。唔係喺個樓梯角咪得咯。嗰陣時咪㗎，嗰陣時泥路喺呢棵樹嗰度結出出嚟㗎嘛。佢家尾咗少少啫。有一次唔知10號風嚇嚇。我哋仲嚟執樹執到內下低，呢度全部爛晒啲樹嗰次10號風球之後。咁你使唔使帶電鋸啊？唔使嗰次唔使。嚇。唔係有啲真係搞佢唔掂咯。上次但係佢又可以捐到過去咯。上次估嗰條大樹邊個咁好人鋸咗啊？估唔知啊，估就應該係。嗰條樹粗過我條腰喎。係啊。一定係鬼佬。幾好人啊！唔係啊。嚇。咪淨係機啊！嚇，成條路執撚開晒佢。話成條路咧揼到平晒喎，連河嗰度咧都用石頭砌條路咧。係啊。超越佢哋啊嘛。哇！即係佢受咗傷無聊。嗰陣時佢諗住。佢咪傷咗條腰啊嘛。嗰陣時係諗住佢轉晒柯曼，有啲轉咗柯曼頭。哦。鋪嘅有一鑊過可以過晒咯。哦。你有同佢踩過嘅？踩咗1、2次啦。嚇。邊係夠快？佢仲係踩 single speed 撲佢個街。你話佢唔夠快啊？啊！原來唔係 V10啊，頭先就係佢爆胎咯。哦。嗰部咩嚟㗎？嗰部我睇唔到喎。嚇 YT 嚟㗎。第一部係 Orange 嚟喎。嚇。第一部係 Orange。咪咯。行咗去氹佢Ken 先。哥可以繼續去。好，快等下先，啲高手快左右半來，等下先唔緊要。嚇，你得閒先啊，黎子。我喺後邊繞來得㗎啦。係咯，你行先。今日我會放棄落咯，咁鬼死線。唔係你話先啊，屌！線啊！
有技術啊嘛，使乜驚啊？我唔要聽到比聲啊！你嘅針王啊！個聲又大聲。山哥又推落去講，呢啲係俾個少少先，俾個少少先，俾落。呢啲話係山哥講嘅。做乜事嗰時候啊？呢啲咁嘅天氣，一炒就炒翻咗2期定3期。啊，健頭先你穿龍冇事啊？冇啊。你咪阿大先話你炒咗嘅？係啊。你邊度炒啊？睇啊！你坐喺呢度，呢隻手都唔撚喐，呢隻炒咗呢度啊？唔係呢度。推落去，穩穩陣陣推落去嚇。咁啊，啊 ，Ken 哥陪你推。你行。行，唔係你推啊，冇所謂啊。推呢啲冇話邊個快同慢啊。等阿大隻見你行先。嚇。快咗前進啦！你行，大隻。